其實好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想介紹我鋪頭俾大家認識啊。哦 Yuko 啊嘛，但係你唔係姓 Tanaka 喎。我係 Yuko Okita， 佢係 Yuko Tanaka。認親認戚咪就係呢啲咯。呢個攞嚟車你個頭啊！你個死佬幫唔幫手洗碗啊？你快啲同我洗碗啊你！快啲喺度快啲睇電視。哇！呢度有隻咩鼠啊？呢度嚇死你！我想俾你酸嘅，冇埋。好普通，有做功課同冇做功課其實係冇分別嘅，都係中毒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Benjamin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Yuko 蘇四萬。我哋今集咧去福岡玩嘅。去行街。大家都知我哋係住大阪噶嘛，我哋成日行好多大阪嘅商店街，但係好似冇乜機會行下第二度啲商店街。所以我哋今次嚟到福岡咧，就行一條最具歷史嘅商店街，川端通商店街，再行到一個咧最新嘅購物中心啊 ，One Fukuoka Building 啊，我哋就去呢兩個地方行下嘅，咁啊睇下有啲咩好玩啦。喂！買對呢啲俾 Uncle 啊！記唔記得 Uncle 以前咧拍過一個電視廣告，係味千拉麵，佢扮假佬啊！有咩咁好味？同我出嚟！有你嘅生型大叔，佢哋俾你見識下真功夫。跟住着住嗰啲咁樣嘅日本人衫啊，跟住着住對呢啲咁樣木屐。你有睇過咩個廣告？佢俾我睇過啊嘛。係咩？我覺得佢好襯咯，着嗰啲日本嗰啲服裝，可以買對呢啲木屐俾佢翻去喺香港着下。哇！着呢啲真木屐喺香港行唔行到啊？一陣間佢着完呢個行兩步，跟住條腰變咗你咁樣㗎，好硬㗎！呢啲拖鞋真係好難行㗎。呢啲好啲，呢啲好啲。呢啲又涼爽，喂啱香港天氣啊！啱啱成塊榻榻米擺喺隻腳，好大隻，大過我塊面。咪啱咯！Uncle 隻腳有翻咁上下㗎嘛。好笑啊呢個！喂，仲有呢啲忍者鞋都有喎。呢對啱你啊！忍者鞋 Uncle 好似真係着過。唔係啊，係俾你着啊，做忍者啊！忍咩？忍咩？忍我嘅脾氣啊！你有嘅咩？都有㗎，有時四川巨人，我覺得呢個襯你多啲。Uncle 啊，襯呢啲木屐。賣嗰對屐斜對面就已經有呢啲啦，襯翻一套啊，可以。我哋下次帶佢過嚟直接試啦。都好喎。喂，呢度又有一間我哋上次食過嗰間長濱加拉麵喎。好平咯，但係又唔覺得好食咯。我哋已經行咗半條商店街。呢條商店街我發覺乍眼望落去嘢係多嘅，但係咧好似冇乜機會揾到位開機去講去介紹。即係呢條商店街咧就好闊落嘅，幾好行，但係咧又唔會話有啲咩特別啲嘅地方咯。同埋呢度好似食嘢多過其他嘢啊。係啊，好多餐廳啊，好多居酒屋啊、拉麵啊、烏冬啊，乜嘢都有啲。未諗到一啲好值得話一定唔嚟呢度唔得啊嗰啲又未有咁嘅感覺。係咯，即係又未去到天神橋跟商店街嗰啲，哇好平，好似女人街買衫嘅，但係又質素好高咁，又未見到呢啲嘢喎。有一間而家我想行入去。邊度？賣帽嘅，但我見到有好多婆婆帽喎。喂，呢啲似你媽咪戴嗰啲喎。可以買對俾媽咪喎，幾得意啊呢個！喂，唔係啊，佢呢間嘢咧真係老鋪嚟㗎，明治23年創業嘅母子之老鋪啊。係喎。哇！呢度有隻咩鼠啊？呢度嚇死你！死我！我係極度恐慌鼠類嘅動物嘅，所以我而家哇見到佢個樣我都驚咯。睇下呢個人咧喺度睇咩？男人老狗睇裙，你睇咩啊你？呢條商店街明明係一條好舊嘅商店街嚟，突然間整間咁嘅嘢嘅，呢啲去波衫嚟嘅喎，去飲嘅，去冚嘅喎。喂，睇下嗰兩條裙。嗰啲啊？咩嗰啲即係咩啊？嗰條裙喺度揈嗰啲咯。我話俾你知點解啊？因為而家其實好多姨姨啊、婆婆啊、啲叔叔咧退咗休之後中意去跳舞。啊，社交舞。冇錯，逢七七逢七七。咁所以咧就要喺呢啲商店街度咧賣呢啲咁樣嘅跳舞裙啊、去波裙啊。呢間嘢叫 Cinderella 叫做。哦，啱㗎啦，係嗰個年代，係嗰個年代。我呢度有神戶牛食啊！但呢度福岡嚟㗎 ，counter 鐵板嚟㗎喎。我唔係啊，屌國產牛先2900幾yen，我仲以為食神戶牛2000幾yen咁平。邊有可能啊？而家飽都可以衝入去試下咧，原來唔係嘅。你仲食得落？如果2000幾yen食神戶牛，我食得落，我食唔落我都衝入去啊！好啦，我食過紅豆沙，不如我哋試下食紅豆沙。日本版嘅紅豆沙。因為我哋啱啱行過咧，即係喺個商店街度，突然間有個門口咁得意，叫當係食紅豆沙嘅。佢唔係就係門口得意喎，佢入邊咧呢度咧，原來個門咩係可以穿過去對面。幾開啊！幾開揚。不如我哋當佢係 cafe 咁樣打卡喺度食下嘢。好啊！你睇下我哋點樣踎咗喺呢度，唔係踎，其實呢個係用餐嘅位置。係啊，呢度有張台嘅，但係咧佢呢一間食日式紅豆沙嘅地方咧，佢呢度有一嚿咧嗰啲叫咩話？祭典嗰陣時用嗰啲。台嗰個橋嗰
個好大嗰嚿嘢，咁我而家就啱啱喺個頭殼頂嗰度，你睇下頂到頭。呢個就係俾人咧抬住佢嗰個位咯，個碌竹咯。但係佢下面咧擺咗張台喺度幫我哋食嘢嘅喎。咦？呢個紅豆沙得唔得？唔得。日本啲紅豆沙係唔得㗎，通常都偏甜㗎，係咪啊？係，佢啲紅豆係好靚。哇！呢度咁高級嘅，係咯。阿姨姨咧話咧，跟住我哋曬得滯咧，你睇下佢而家用嗰個電動點咁樣落緊落嚟咯，山閘啊！不過個紅豆沙其實講真係紅豆係香嘅，但係真係太甜咯。我覺得日本啲紅豆沙真係好甜。所以如果大家想食翻香港嘅紅豆沙咧，你唔好攞日本嗰啲紅豆沙嚟頂檔，甜好多，唔係嗰回事。係啊，我哋食過風味嘅就嚟呢度。不過日本嘅紅豆沙會有兩個 mochi。咁mochi有啲米味嘅，雖然個口感唔係話好煙韌嘅啫，但係香嘅。啱，你講得啱。你睇日本人幾細心，又驚你曬啦，你幫佢落閘啦，落曬嘅話又驚你冚到頭。係啊，你啱啱好嗰個高度啊嘛。我就話已經行咗成條商店街，點解會冇得掃街㗎？就俾我見到有呢串嘢賣啦。頭先你食嗰個日式紅豆沙有啲唔滿足，咁啊而家揾第啲甜品就補翻數。嗰個好甜啊，所以我試下呢個。哇，佢都好得意喎！佢話入邊嗰個咧係士多啤梨餡咯。你試下。佢嗰個士多啤梨先。士多啤梨都唔得。士多啤梨酸嘅。睇你咁嘅口味啊，真係。冇埋，好普通。喂，你俾我食埋先啦，咁快行。我行開啫，我冇叫你走啊！你企喺度食啊！你企喺度食。俾我講埋個評語先得唔得啫？你真係啊！我行開啫，你繼續啊！你繼續啊！咁我試下個士多啤梨啊！士多啤梨咧就唔係新鮮嘅，係有少少酸嘅，咪類似蛋糕鋪嗰啲士多啤梨咁樣咯。你唔會係嗰啲好味嘅新鮮士多啤梨。但係呢抽咁嘅嘢690 yen 真係有啲貴嘅。大佬成30幾蚊啊！食串咁嘅嘢，我真係寧願去便利店啊！求其買蛋糕食開心啲啊！後邊呢一間啊，勁住可以唔使嚟，都唔知叫咩名。就係咁一朵花咁樣。人哋唔係話福岡好多美食嘅咩？而家我哋連環中伏喎，點搞？因為我哋仲有另外嗰條美食片，我都唔記得咗邊條出先。總之我哋好似食咗好多間鋪頭都係好似好一般。喂，即係已經係有啲做咗功課，即係有啲係求其見到呢個好似 OK 咁咪衝入去啦。有做功課同冇做功課其實係冇分別嘅，都係中伏。唔係，咁可能仲有啲好食嘅咧，我哋都未食晒，啲片都未拍完。喂，而家我哋個中伏率接近100%啫嘛。佢點解行下又見到啲咁樣嘅？又係啲跳舞衫喎。係咯，呢間擺明就唔係跳舞衫啦。呢個後生啲嗰啲 model 都。呢間擺明就係夜晚嗰啲酒吧嗰啲姐姐仔着嗰啲啦，真係啊！即係呢一間咧就係跳嗰啲 TikTok 嘅，頭先嗰個就跳老舞嘅，係咪啊？啱啊，係。頂你個肺咯！帶我嚟行啲咁嘅商店街，乜嘢都買唔到翻去。哇！你成日咁喐都要頂人個肺嘅。好彩我有食呢一個 Utagana 豐盛生活嘅清肺免疫咋。如果唔係俾你頂多兩嘢，我肺紅用乜易穿晒窿啊！就算冇人頂你個肺啊，我哋生活喺呢啲咁樣嘅環境啊，人多車多喎，啲車又排廢氣喎，周街都係二手煙喎，我哋個肺啊好得去邊度啊？好似啊，我喺公司咁樣樣啦，個個都喺後樓梯食煙啊，飄晒啲二手煙入嚟啊，我真係避無可避啊！所以我哋就要食呢一個 Utagana 豐盛生活嘅清肺免疫啦。喺未食佢之前咧，我成日覺得我個喉嚨咧好似有嚿痰棘住咳唔到出嚟咁嘅感覺咯，好似成日對你起痰咁嘅款啦。但係食咗呢一個之後咧，就冇咗呢個問題啦，喉嚨清翻晒，好暢順啊！如果你同你都有以上煩惱嘅你咧，記得一定要學我哋咁樣食佢啦。因為我發覺咧，我食咗佢之後咧，朝頭早起身打乞嗤嘅次數咧，真係少咗噶。尤其是咧，而家轉天氣啦，一轉天氣咧，我哋都會好容易咳噶嘛。但係我哋而家轉緊天氣咧，都冇話成日咳喎，真係條氣會順翻好多。尤其是我以前咧行樓梯咧，好容易喘氣嘅。你以前叫我咁樣成日陪你出去咁樣拍片去行咧，我真係死俾你睇嘅。但係而家我發覺喺屋企咧行樓梯我都冇咁易喘氣咯。唔係淨係話嗰個肺嗰個感覺啊，成個氣管啊係會覺得舒暢咗好多咯。唞氣咧真係會大啖咗、清新咗嘅。入面嘅專利成分 Quercetin 酷皮素同 Lactose 可以幫我哋隔住啲煙啊、污染啊，就可以幫你改善鼻敏，冇咁易調氣唔順，再幫身體免疫力打翻好個底。仲要食落去咧，蜂蜜薄荷味喎，甘甘甜甜，好易入口噶。最緊要係乜嘢啊？日本仔見頭快，冇藥性啊嘛。佢仲有臨床實證，最快2個星期改善鼻敏，4星期改善率高達44%，激活自身免疫力20倍，改善呼吸道不適，肺功能增加15%。尤其是一到冬天流感呢啲呼吸道感染病嚴重嘅時候啊，少啲抵抗力都唔掂啊。所以我哋每一日咧就食翻2
兩包，幫我哋個肺同埋我哋個氣管咧好好做翻個保護啊嘛。如果配合埋呢一個舒暢感受一齊食咧，效果會更加好添，身體防禦再好啲。呢一個產品咧，我哋一直都 keep 住食㗎，已經食咗好耐嘅，一直有介紹俾大家。係啊，介紹過好多次添啊。保持腸道健康，身體自然健康，食supplement都容易啲吸收啊嘛。做我哋 Joy TV 嘅觀眾咧，一定要有優惠嘅。而家咧有我哋嘅 Joy TV 獨家優惠啊！買舒暢感受或者呢個清肺免疫咧，兩件只需要698蚊啊！如果買滿1396蚊咧，仲送呢個換髮奇蹟防脫髮膜添啊！嗱，優惠碼咧就擺喺畫面同埋下面概要欄啦，大家記得快啲去掃貨啦！其實你中唔中意福岡啊？我覺得其實一個好似大阪嘅地方咯，但係啲樓矮啲點解咯？係，我發覺咧越行越睇越似呢個大阪咯。嗱，如果行緊呢條似唔似大阪市役所出邊啊？似啊！頭先行嗰個地方咧，就啱啱有條河咁樣啦，跟住隔離又咁啱有間當橋，令我諗起大阪嗰邊嗰個道頓窟嗰條河咯。但係如果會唔會話令你中意到要搬過嚟福岡住咧，我又未去到咯，因為呢邊啲遊客多過頭，多過大阪啊。因為我哋嚟到福岡都係一個遊客啊嘛，所以我哋都係去遊客去嘅地方啫。如果去翻住宅區，可能又會有唔同嘅感覺嘅。唔係啊，即係嚟到福岡咧一陣啫嘛，哇，聽到好多廣東話，跟住有好多韓文，好多普通話、國語，勁多。不過算啦，我哋頭先行完呢條，除咗想去揾下嘢食之外，唔會去嘅一條商店街之後，我哋而家就去最新嗰個購物中心。我要大梳，睇下有冇啲咩好買先。呢個真係商場嚟㗎，入到嚟成間酒店咁咩？佢呢度樓上有酒店㗎，原本我想訂呢間酒店，但係超貴咯，所以我冇訂到最後。好高級咯，入到嚟個感覺。佢呢度好多間 cafe 㗎，佢樓上有 cafe，呢度樓下有好多 cafe，我想過嚟蒲下啊嘛。哇！你後邊呢間嘢咧叫抹茶喎，佢抹茶個發音正過你個蜜茶。我嗰個係蜜茶，真係。乜勁多鴨仔團啊呢度！哇，真不愧係新商場啊！啦，呢個奇英團嚟嘅。講普通話㗎。嗱，上咗嚟2樓開始咪去行咯，1樓冇咩行，1樓有間 Chanel 咯，跟住有啲 cafe 咁樣樣咯。你第一時間留意到間 Chanel 係咪一間點都要入去望望？係，一陣間要落去。我想睇下啲褸喎，邊靚喎！我以為佢係掛咗2件褸出嚟啦，跟住一望，哦，原來唔係，佢前面綠色，後面係藍色。要唔要試下？咦，咁 fit 嘅，個長度都 fit 喎。前面係綠色咯，跟住後面係藍色咯。咁如果出街嘅時候咧，譬如咧以為我着綠色衫啦，跟住咁我行咗去咧，你揾我嘅時候，我一直喺後面睇，淨係見到藍色，咁你會揾唔翻我咯。即係你跟蹤人嘅時候就可以咁樣玩啦，等人哋跟唔翻你，幾特別咯。我覺得唔係咁好睇啊，靚唔靚啊？靚啦！呢個色靚咯，但係件衫好似好大件。因為呢個法國牌子係鬼佬 size 啊，你要細件啲就得啦。我見到有件男裝嘅，但係唔係呢啲企領咯。我諗都幾襯你嘅。呢件狐狸仔嘅 kitsune 係咪有啲窄？點解佢一個馬撐咁遠嘅可以？嗱，我就咁望落去咧，其實係冇嘢嘅。但我覺得唔係咁好睇咯。我都係中意啲冇領嘅。咁你揾一件冇領咯，真係。因為最多我諗住咧買件冇嘅顏色嘅衫啦，點知一係咧 XS 細得滯喎 ，S 又大得滯喎，跟住咧嗰個企領咧又高得滯喎，可能佢呢啲咧外國牌子啊，啱啲鬼妹頸長啲。你係叮當嗰啲冇頸啊定係咩？啊咁得啦。但係如果你話 cardigan 啊冇領嗰啲咧，得男裝有，所以我想 pair look 都冇辦法。再睇下大把 shop 啊呢度。哇！呢間嘢幾靚下喎。你睇下呢個咩嚟嘅？呢個咧係愛嚟俾你過年嘅時候封一個大利是俾我用㗎。呢個係銀包嚟嘅，唔知係咩嚟嘅。因為佢可以擺多啲嘛，你係咪可以擺多啲錢落去，跟住擺埋啲卡落嚟俾我咁咪得咯？應該太大張擺唔落啊，有啲細。唔會㗎，你全部擺晒1萬日圓紙，跟住擺3張金卡落去就得㗎啦。就係1萬日圓擺唔落啊，太大張啦。擺得落㗎。你睇下而家幾多聖誕裝飾？喂，呢個轉轉係幾靚喎呢個。係喎，幾靚喎呢個。佢係用呢個蠟燭嗰啲熱力攻上去，令到上面嗰個扇葉轉㗎。咁叻咁聰明嘅，我都諗唔到呢點。呢啲物理嘅嘢難唔到我嘅。即係唔係讀 chem 嘅咩？我都有讀 physics 嘅。喂，大家睇下日本人啦，呢啲攞嚟晾筷子㗎，都整到咁鬼死靚啊！咁呢個我嚟做咩㗎？呢個手鐲嚟嘅。手鐲嚟嘅。大得落咩？喂，你知唔知呢個係我嚟做咩㗎？呢個？呢個攞嚟墊煲咯。梗係唔係啦，呢個攞嚟車你個頭㗎。車你個頭，我頭咁大，你車唔晒㗎。其實死佬幫唔幫手洗碗啊？你快啲同我洗碗啊你！我就喺度掛住睇電視。你睇下呢把梳幾得意，成朵花咁嘅。呢個唔係梳，呢個係
係攞嚟裝萬字夾嘅，插晒萬字夾喺度，等你唔好周圍擺。插萬字夾，你唔好笑到腰痛喎，笑還笑唔好咬腰。插萬字夾，咁你都諗得到？唔係咩？萬字夾嚟嘅咩？點解梳嚟嘅啲黐線嘅？但係點解梳要搞成咁？攞嚟按摩你啲頭皮嘛。梳唔係愛嚟梳頭髮，但係唔得喎呢把梳，你睇下佢都插唔到落啲頭髮度，點樣梳順啲頭髮啊？佢表面係一把梳，實際上係一個萬字夾整理用嘅一個。梳唔係愛嚟梳頭，愛嚟整理萬字夾嘅一把梳。冇錯。不要瞎掰好嗎？呢度有間 cafe 叫 Red Coffee， 聽聞話幾正嘅，但係咧要上嚟呢度6樓咧有少少隔涉咯，你要上去4樓，跟住轉另外一個扶手電梯上5樓，跟住再上嚟6樓呢度咯。嗯，係啊，呢間 coffee shop 我係上網見到人哋話好正，原來佢係福岡起源，跟住咧喺東京得2間鋪頭，大把冇嘅，所以咧我就想嚟試下啦。呢間叫做 Red Coffee。我拍斷咗隻叉，我點食啊個 cake？你哋睇下我隻叉。究竟係佢個撻硬啊，定係你啲叉渣咧？我嗌咗個 Mont Blanc，嗌咗一個 Hazelnut Coffee， 跟住嗌咗一個 Espresso Shake。攞咗之後咧，呢個咧 Shake 我發覺好飲過我呢個 Hazelnut 咯。係幾好飲喎，因為佢嗰個咖啡味濃好多，因為佢用 espresso 整出嚟㗎嘛，就變咗你嗰個信息嗰啲咧，好似普通出邊都飲到咁樣咯。呢一間 Red Coffee 咧，佢喺呢一棟好似商業大廈或者酒店，即係比較商業味重啲嘅地方。你又整斷隻叉，跟住之後食嘢又跌晒。好瀨氣，因為我實在太瀨氣，我都未食到。咪你喺最頂嗰度一嘢咬落去啊！口感反而係 O K 嘅，佢一條條分明嘅 Mont Blanc 嚟嘅，但係咧我又唔覺得佢好有栗子味咯。佢話要用呢個和蜜喎。但口感係 O K 嘅，係一條條嗰啲嚟嘅，唔係好食得出佢個栗子味咯嗬。係咯，反而我覺得有啲似蓮蓉。但係呢杯色咖啡幾好飲，我哋休息一陣落去繼續作戰買嘢。血拼啊！我好中意嗰個 Spuddle 嗰個袋，呢度有得賣啊！我哋之前有介紹過話喺當期有得賣嘅，但係而家唔係間間揾到咯。唔係啊，呢一間佢個花紋唔一樣㗎，佢淨係得呢間伊東屋有㗎咋。呢個係魷魚喎。伊東屋個 logo，伊東屋個 logo。係喎，哇！佢呢度呢扎全部都係海鮮花紋嚟嘅喎，三文魚又八爪魚，跟住仲有佢呢啲字嘅 pattern 咯。哦，因為呢個真係好好用，我長期有㗎，我真係我永遠都帶住一個 M 一個 S 出街。係真係幾方便嘅。所以我想買多2個擺喺屋企，因為我趁而家可以揾到呢啲係特別花紋啊嘛。你想買咩啊？唔知啊，我選擇困難症啊。我知啊，你猶豫緊啊嘛，猶豫緊就買呢個魷魚啦。呢個係魷魚，買一個字一個魚好唔好啊？我覺得佢個字都幾靚，要咩色好啊？黑白，真係黑白靚咩？如果你心目中已經有答案，就唔想問我啦，係嘛？黑白。我覺得八爪魚幾靚，粉紅色嘅八爪魚再跟呢一個綠色底，我覺得都幾你靚。唔覺得呢個鯛魚好靚嗎？嗰個紅色鯛魚都好靚喎。都靚嘅，其實呢個系列全部都幾靚。我猶豫下先。魷魚喺呢度啊，魷魚喺呢度啊。你走啦，你去睇睇其他嘢啦，我猶豫下先。你等我自己一個人喺度 shop 下屏先。有 Snow Peak 啊，入去睇下。哇！一入門口已經又有個自私型喺度喎。呢個可以瞓2個人㗎。喂，呢個唔使落釘喎，有2嚿磚喺度擲住嘅啫喎。可能呢度商場嚟嘅，點落釘啊？我知啊。傻仔啊！喂，呢件都幾靚。哇，咁多個袋嘅喂。喂，呢度有嘢喺入邊嘅喎。攞嚟袋住啲釘㗎。喂，袋住件衫啊？咩袋住啲釘啊？你做咩啊？你今日 camping 衫啊嘛，咁大個袋唔係袋住呢啲釘咩？呢個袋愛嚟袋住呢件褸帶出街，插晒啲釘喺度，咪插數自己咪好痛。咦？你睇下 Snow Peak 出呢啲飄零燕鞋，着翻學鞋去 camp 喎，幾有新意，有得諗喎。着翻學鞋去 camp，喂，襯唔襯我啦？你估？可以着埋我哋魚花嗰度校服一齊去 camp 喎。喂，做咩你要扮蝦醬啊？係啊，蝦醬色幾靚啊！幾靚啊！試下，試下，你試下蝦醬 band，唔好諗住蝦醬色好奇怪啊！着咗上阿 Benjamin 身上咧係 OK 㗎。我係都幾啱嗰啲奇奇怪怪嘅顏色嘅。喂，你可以去買蝦醬啊！100蚊2張，100蚊2張，而家做緊大特價，200蚊可以買到3樽。我有冇計錯數啊？冇啊！我發覺粉紅啊，或者係紅色嗰個色系嗰啲都幾啱喎。我肉眼睇咧就覺得幾好睇嘅，但係唔知點解咧，你過咗機之後咧喺個鏡頭睇咧就有啲怪怪地咯。慢慢諗啦，買嘢嘅嘢你唔急嘅。你睇下呢對襪 L 型喎，哇 L 咁嘅喂。係啊，真係 L 襪。咩 L 襪啊？呢個係呢啲 L 襪咧係 for 你啲 L 人。留翻俾你啊！其實佢呢個 L 襪你知唔知係點解啊？點解啊？佢係冇咁容易跣落嚟嘅。冇咁容易瀡落嚟係嘛？係瀡落嚟。
嗱，呢個人咧又試埋啲差唔多顏色嘅衫啊。呢一件咧就應該係羽絨，但係好似兩邊都着得嘅喎。翻到屋企呢個衣帽間咧，成個色譜都係嗰扎。嗱，反轉着咧就係咁樣樣嘅。呢邊好睇喎，呢邊。如果以一個價錢嚟講，我覺得兩邊都着得嘅話係 OK 嘅。喂，你影緊我㗎？係啊。咁嘅呢邊色幾靚喎。我知你兩邊色都覺得好靚，係咪？其實我係俾佢入邊呢一個閃閃令呢個粉金色咧吸引咗嘅，但係咧我發覺我着咗上身之後呢一邊色好似一個人好重咯，3萬幾 M 喎。喂，呢個商場咧其實同大阪啲商場冇乜分別㗎咋，佢都係咁樣樣，都係賣嗰啲牌子。但係我覺得呢個商場最好一樣嘢就係因為冇乜人，可以俾我慢慢行。今日星期六啊，如果我喺大阪嗰啲商場咧，我諗已經逼到我已經發晒脾氣咧，唔想行街咯。試下件 S 先。我而家着咁多衫都可以着件 S 落去，但我唔想啊，好縮喎。走啦，福岡呢間鋪冇，你要翻大阪揾。點解我要帶大家嚟呢個商場咧？其實好重要一樣嘢咧，就係想介紹我鋪頭俾大家認識啊。哦 Yuko 啊嘛，但係你唔係姓Tanaka喎。大家睇下呢度係我親戚嘅鋪頭啊，我係 Yuko Okita， 佢係 Yuko Tanaka。認親認戚咪就係呢啲咯。嗱，如果想買首飾嘅就嚟呢度睇下啦，嚟我親戚鋪頭睇下啦。咦？呢間 Mada House 係咪 Mada 先可以行㗎？係啊，我唔係 Mada，所以我唔行得咯。咁我遲啲我哋帶我哋嘅 Mada 過嚟行下咯。OK 啊，帶你 Mada 定我 Mada 定係我哋 Mada？搞笑。呢個咪啱 Warmer 咯，暖手咯。啱 Warmer 話俾你聽呢個，你知唔知咩啊？以前咧阿媽嗰個年代啊，嗰啲女工啊，我知穿珠仔黐膠花嗰啲。自己仲有好多工廠啊，或者做家務啊，跟住整污糟個衫袖啊，跟住咧就戴過呢啲手袖落去咯。佢係教你咁樣戴嘅嚇，玩手機都要戴住佢嘅。哇！又睇中一件喎。呢件 OK 啲喎。哦，呢件幾咗軒喎呢件。呢件仲要係雙面嘅。喂，好啱你翻工啊！翻工着到咁靚嘅咩？即係我意思，斯文 look 翻工又着得，平時又着得。翻工如果唔使見客、唔使見供應商嘅狀況之下，我想踢對拖鞋、着條短褲翻工。咁你呢個 look 就唔可以着拖鞋嘅。咦，幾好睇喎又！你試下反轉佢再着下。哇！你睇下 sales 哥哥幾犀利，一瞄就瞄到我想要啲乜嘢，跟住咧就攞埋件長。呢啲咪專業嘅 sales 咯。幾靚喎！啊，反轉都好咗軒嘅。幾靚喎！唔錯喎又。你真係幾好喎！但係你睇下幾多錢先？61,600，佢個質地係值呢個價嘅。嗯。呢件咧，呢件都唔錯喎。呢件唔差嘅，但係同屋企有嗰啲差唔多。原來佢都係嗰啲色啊嘛，因為係咩？係咩？唉，你想買就想買啦，咩唔係啫？睇下幾錢？48,400。點算啊？你睇下佢呢度幾特別。只要你中意，每一忽都可以好特別。哇！呢粒紐好靚啊！哇！呢個袋好型啊！好靚啊！閃閃亮㗎。買晒佢。得自己魚。嗱，你睇下哥哥仔都話你而家呢件靚啊！嗱，我同哥哥仔都一致贊成係呢一件好睇啲嘅。啲男仔咧係咪中意啲女仔着到咁樣好斯文？好啦，聽你講啦。好啦，行完商場啦，買咗嘢啦，舒服晒啦，條氣順翻晒啦。啊，條腰都好翻啦，買完嘢係嘛？即係其實個個商場都差唔多噶啦，都係賣咁上下牌子嘅嘢。不過佢呢個商場咧就特別啲，好似入邊有一部分牌子咧係全福岡入邊得佢哋呢度有咯。暫時嚟講，即係首次登陸福岡嗰啲咁嘅牌子啦。成個商場都幾舒服咯，行得，因為人唔太多。係啊，可能因為係新商場咧，真係未係太多人行，反而感覺上就遊客比較多啲。多喎遊客，我諗佔咗70%都係遊客。今日仲要禮拜6咧，都唔係話咁逼傑咧，我就覺得 OK 嘅。即係中意行呢啲商場嘅朋友可以嚟行下咯。咁頭先嗰條商店街咧，我就覺得揾嘢食都算 OK 嘅，因為餐廳比較多。但係你話買嘢啊，買啲 local 嘢，我就覺得又唔算太多。大家自己揀翻自己想行嘅嘢啦，揾食就去商店街 shopping 咧，就去翻啱啱呢一個嘅 shopping mall。今日呢條福岡嘅 shopping 行街片就嚟到呢度先啦，大家記得俾個支持，俾個 like 同埋 share 同埋留言俾我哋。仲要記得 follow 埋我 Yuko 嘅 IG 同埋 Joy TV 嘅 IG 同 Facebook 啦。好，咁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拜。拜。